荃灣扶輪公園、深水埗大坑東、觀塘安達臣道發展區、大埔大美督村，呢啲乜鬼嘢名嚟㗎？唔通呢個係區議會名代替地名嘅下場？冇真地名嘅，全部用區議會名都唔 make sense 嘅。所以今套片就講區議會名代替地名嘅壞處。第一，加嘅地名侵蝕。咁上述嘅例子正確嘅名係荃錦坳扶輪公園、九龍塘大坑東、大上海安達臣道發展區、荃灣大美督村。冇聽過咧。當大眾唔知嗰個區名叫咩嗰陣咧，就會習慣咁用區議會名代替啦，所以就會有上述區議會名代替地名嘅情況啦。咁就會助長咗地名嘅侵蝕，輕則侵蝕一個區，重則10幾個區。咁重則就當然講嗰啲山名啦，唔係講嗰啲城市啦。仲有以區議會名命名嘅深水埗運動場，其實喺長沙灣嘅，加劇深水埗侵蝕長沙灣嘅問題啦。咁就好自然咁衍生到下面呢個問題啦。第二，加嘅地名邊界嘅模糊度，咁呢個就唔多講啦，直接舉例啦。咁北區有兩個地方，分別係上水同埋粉嶺。咁佢哋條交界咧就係掃管埔路，掃管埔路以東咧就係粉嶺，掃管埔路以西就係上水。咁掃管埔路以東有個北區公園，咁理論上應該係粉嶺噶嘛，但係咧佢個官方地址就係寫上水喎。咁到底係上水定粉嶺咧？係咪撈亂咗咧？你知唔知最離譜係咩啊？有人話北區公園位於粉嶺同埋上水之間。乜鬼嘢叫粉嶺同埋上水之間啊？北區公園區啊？你屋企啊？北區啊？係乜鬼嘢啊？話俾我知好冇？冷靜。仲有一個幾離譜嘅例子就係觀塘安達臣道發展區啦，佢唔係喺觀塘區嘅，佢喺西貢區嘅 OK， 令到新界同埋九龍嘅邊界咁更加模糊。如果之後西貢區出現咗個選區叫做觀塘北選區，就真係好笑啦。第三，減低地名邏輯性。咁有啲建築咧係會用區議會名嚟命名㗎，但係個區議會名未必係嗰個區度嘅。例如位於大石鼓嘅九龍城警署啦，好好地一個非舊區俾人當咗九龍城嘅，你話幾好笑？更何況 New HKMet 同埋大石鼓水月廟都有紀念呢個名。仲有灣仔區文娛康樂運動會咁啦，其實佢喺銅鑼灣嘅。咁嗰棟嘢就令到灣仔區變大咗，變咗個大灣。最離譜係有人當咗扶輪公園係荃灣喎。咁其實扶輪公園就喺大帽山荃錦坳嘅。一個海拔高490米嘅地方，俾人當咗做海灣喎，你會幾好笑啊？咁叫大帽山都得啦，何況叫荃灣咩？咁今套片就講咗區議會名代替地名嘅壞處啦。原來而家香港用區議會名代替地名嘅情況係咁嚴重喎，所以我覺得保護香港地名人人有責，俾大家了解到自己生活嘅社區嘅歷史。拜拜。